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嚟玩 RoboCraft 啊！好啦，咁今日呢，其實呢，我已經砌好咗架機啦。噔噔，好啦，咁啊，上一次呢，其實呢，就望一望先。上一次其實我玩咗呢一架之前嗰架車啦，跟住改進咗變咗一架懸浮嘅機啦。咁其實呢架機都幾好用，但係呢，我今日呢，有啲相呢，嗱，之前記唔記得呢一架飛機啊？我想用下呢架飛機，但係呢架飛機呢，因為呢，佢好似太重嘅關係，同埋唔係好夠推進器啦。其實呢架飛機嘅防禦力幾好嘅，但係就好似太重同埋唔係好夠推進器，咁所以呢，砌一架輕身啲嘅飛機。咁呢架呢，推進器呢就絕對夠啊，咁啊炮台都夠，咁啊係防禦力就極差啦。好啦，咁啊唔好講咁多啦，即刻入去。哇！呢架飛機俾你哋睇下先。呢架飛機犀利啊！呢架飛機，我頭先玩咗一陣，哎呀，我唔記得詳細咁介紹一下呢架飛機個構造添啊！玩完呢場先啦，哇，好犀利啊！唔知點解今晚玩呢，全部都有 VIP 啦，加195%。呢排有活動咩？呢做咩？電話響咁樣嘅喂。好啦，咁啊幾靚仔啊！其實呢架機，除咗前面嗰兩條好似觸鬚咁樣嘅嘢之外，其實應該改一改佢啊！冇咁嘅樣，即係唔睇得都嚇得啦。等部機。嗰兩條觸鬚真係好樣衰喎，話時話，真係有啲樣衰喎，兩條觸鬚，唔好理啦。嗱，你睇，哇！你睇飛得幾快？我都接納大家嘅意見，一開始飛高啲先啦，係咪？哇！其實我都係普遍中意玩啲，撞牆啲，速度感高啲嘅機，幾好。會唔會其實前面嗰兩塊擋板咧，會有啲風阻咧，令到架機飛得冇咁快？好啦。哎呀，反機添，唔緊要，嚟一個空中嘅轉體，好，係時候入戰啦。睇先呢邊多啊，空中支援，空中轟炸，哇！出事，俾人打，哇！你睇下，俾人打一槍冇晒啦，成架機黐線嘅，哦，出事，唉，嗱。同埋呢架機咧係唔會跌落地嘅，唔知點解你睇下永遠都係慢慢飄啊！唔好入去嗰個位啊！入去嗰個位冇人救到你。係啦，咁啊呢架機嘅缺點咧就喺呢度啦。唔知點解呢架機咧係超容易就俾人哋打爆嘅係。你見到頭先啦，一槍咧基本上扣咗我成架機嘅。你睇而家，好似啲太空艙等人哋回收咁樣。哎呀！呢邊冇救護兵啊！唉，等死啦！冇啦！呢度啊，匿入去咯，匿喺個山崖入邊，睇下會唔會贏啦！我哋嗰邊好冇？咁無謂，都係飛翻出去先。苟延殘存，我係做妖敵，打我唔中嘅你哋，高速飛行。無啦啦有架衛星機喺度咧，砌翻架機唔係攞嚟打，淨係攞嚟。四周圍衝攞嚟擾敵都好喎，搞亂你，仲可以做佔領添。但我哇 Laser 驚你啊！你瞄得準我先算啦，你打我啊！打得中我又打我啊你！哎呀死啦！我控制唔到左右啊！裝埋槍，我只可以 keep 住喺四面嗰度游走，啊！死咗！咦？呢個唔係我頭先串過佢嗰格嚟嘅，咁犀利嘅咩佢？咁勁嘅一支炮可以，好似死一對一咯，唔係喎，一對好多。咁啊，試完呢架機啊，呢架機其實真係唔好用。但係之後我砌咗出嚟，跟住諗下不如拍下俾大家睇下我砌咗架咩機啊！咁啊呢架機嘅防禦力係極低啦，頭先見到啦，因為其實呢，上邊其實安擋板其實只係個感覺好睇啲，因為其實呢，我架機呢，只有個底一暴露呢，你睇下個底全部都係啲白色嘅block 嚟，一打一槍呢，基本上成架機會爆，尤其是呢啲骨幹位呢，你睇下呢個位斷一槍，即係我當呢個位爆咗一槍咧，咁啊成個機咁樣成忽嘢冇晒咁啊！呢度又係呢度爆一槍，成個尾冇晒，因為全部咧都只係用一格嚟連住咁啊！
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大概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咁啊，呢架機就用咗兩個長嘅機翼啦，咁啊3個短嘅機翼。咁啊，呢度就係咧有啲擋板啊。咁啊，推進器咧就用咗好多個，呢隻 T 幾啊？呢隻係 T7啊，T7嘅推進器。咁啊，用咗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個 T7嘅推進器，所以其實佢都飛得幾快。呢個機同埋唔算係太重啦。咁我本來諗住安咗呢啲好似係咪干擾嘅嘢咁啊，但係原來好似冇乜用咁啊。咁啊，呢個地圖呢個衛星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大概架機係咁嘅。咁啊，安咗啲電漿炮。咁啊，諗住高空轟炸落去啊，但係個效果好似太薄弱啊，俾人哋射2槍就好似死咗咁樣咧，好唔掂。點算好咧？不如試下改裝下個頭，其實我覺得個頭真係好核突。呢度忍痛咁樣減手少少先，減走2支槍先。跟住知道呢度可唔可以尖落去啊？得唔得咧？都得喎。呢度夠唔夠位仲褪？我哋不如試下改裝一下呢架機。哇，可以褪後一格喎。不如呢度褪後一格。跟住呢度就咁，咦？呢格先加，呢個唔係喎，咁樣，又得喎，呢度褪後一格先，咁啊呢啲將佢整走佢，算啦，整走少2支炮，咁等架機好似型仔啲咁先，咦唔得嘅，得啦。哇，係咪突然間好似型咗咁啊？前面嗰支唔睇得都嚇得，成支加農炮咁樣。哼，呢啲咪就係型咯，真心幾型喎。前面可唔可以加到支炮呢？其實睇下可唔可以加到多支電漿炮喺前面先。電漿炮唔得喎，起高一格得唔得？好醜樣，起高咗一格。又得喎，起高一格。O O 地喎，喂 OK 喎呢架嘢，雖然個樣怪怪地咁樣，起翻後一格先，係咪？即係起前一格。喂，咁樣好似幾好喎，不如咁樣啦。哇！突然之間架機又蠢蠢地，而家幾有霸氣。唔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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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出去玩下先。係咪呢個鐘數嘅關係咧？你睇下，加185% 喎。點話其實呢幾日有活動我唔知道，因為其實我冇乜點留意佢官網。幾好咁喎，電話響咁啊！成日一開場就好似靚仔咗咁啊！架機，你估會唔會又係一槍爆啊？其實我都冇乜期望噶啦，對於呢架機。哇！超快啊，飛得！好想加埋嗰個陣間加埋去嗰個咩先？嗰個尾流啊，冇鬼用啊！呢架機嗰啲擋板全部喺晒前邊咧。咦？點解有幾多大 J 開始要打機嘅喂？好啦，咁樣就睇下先。其實唔應該咁快飛去前線住。喂，哎呀，方向唔啱，轉多少少。中！哎呀，唔得！點解成日個頭會抄起咗嘅？等佢降翻個頭落嚟先。有啲失控喎。得啦，平衡翻啦。好奇怪啊！呢架機，因為唔知係咪因為有個高度限制咧，所以佢成日咧撞到，好似哇！嗰架機做咩？好似撞人咁樣嘅喂，哇！咁高速嘅一個移動。咁恐怖嘅咩？耶！打得中啊！空中火力支援，呼呼！哎呀，2%，激死我 ！OK 喎，去人多擠迫嘅地方嗰度搞下事。哎呀，撞親埲牆，出事！冇事，意外，小意外。正常喺空中度飛唔會有牆噶嘛，係咪？喂，我哋據點好多人喺度攻緊喎，我哋係咪要回防啊？其實回防下先，但係好驚喎，回防會唔會一回防我俾人打爆我㗎？我俾人佔領緊添啊！出事啊！
哇，好驚啊！呀，唔得啊，打唔中啊！哇，勁啊！見唔見到右手邊我殺咗人啊？喺呢個空中轉體360嗰度殺咗人啊！佔領啊！呼呼，勁啊！呢架機，睇嚟我都係適合。喂，出事！冇個頭！出事！緊急降落！哇！揾嘢擋！哎呀！喂，唔係喎，唔死就贏喎！平衡翻自己先，匿喺呢度應該冇事啦啩？哇！呢鋪唔死就贏，我哋佔領贏緊。哎呀！我幫到手啊！頭先我翻去擾敵，令到佢哋佔領慢咗，全靠我。黐咗線咁啊！自己喺度自下興。喂，唔係喎，呢架機其實控制得好，哇，好多分，好多錢，一場2萬幾。咁啊，原來呢架機其實控制得好嘅話咧，都唔錯咁喎。其實炮唔使多喎，真係，即係做到嘢就得咯。即係之前貪心咧，安得太多炮落去咧，反而個效果，哇！你睇，勁多 VIP 咯，200% 喎加，咩事啊？咁啊，咦？頭先我哋係咪話機有嘢要改嘅？好似冇嘢改喎。啊，係啦，咁啊，大家咧，如果咧睇完啦，咁啊，如果有玩開飛機嘅話咧，咁啊，歡迎咧嚟到我 Facebook 嗰度啦，留個言啦。因為其實嗱，係咯，咁啊，貼一即係影自己架飛機張相出嚟啦，跟住之後就大家分享下自己嗰架飛機改裝嘅心得啦。咁啊喺我 Facebook 啊，咁我 Facebook 喺邊度有得睇咧？就喺下邊嗰個留言，即係我下邊個簡介嗰度啦。即係呢條片嘅簡介嗰度咧，就會有翻我 Facebook 嗰條 link。咁啊，自己入去揾翻呢一個 Robocraft， 即係呢一條片啦。咁就分享下你架飛機，咁我睇下大家啲飛機點樣起先。因為其實咧玩呢隻 game 咧，除咗自己砌飛機開心，睇下人哋架飛機點樣砌到開心。其實咧，我本來唔係諗用呢個頭㗎，我諗住用嗰啲尖啄啄嗰啲頭㗎。但係咧，尖啄啄嗰個頭咧要 T7啦，我未有 T7啦，激死我！冇 T7，所以搞到我一拆，咦，射唔出嘅？哇，夠咁少㗎喎！冇 T7，所以搞到我未有嗰個頭住。喂，前面要支援喎，支援下我隊友先。哇呼！一槍秒啊，勁啊！我翻轉頭先。哎呀，爭少少打中。唔係要不停咁來回，唔可以盤旋得太耐啊，因為如果唔係好危險，俾人哋瞄準咗咧就危險。係咪我殺？唔係我殺喎。哎呀，歪咗啲。同埋咧，玩呢支炮咧，唔係瞄準咗中間就係中間嘅真係。哇！我前面殺咗個隊友喎。哇，0% 咯，出事啦！下邊有2個敵人，走先。如果唔係好危險，去翻啲自己多啲人嘅地方先。冇支援啊嗰邊，好危險啊！哎呀，我仲以為打得死佢添。我又有啲想打，哎呀，點好咧？打唔打嗰邊好咧？但係嗰邊俾佢瞄我就大鑊過咯。大家唔係唔知我呢架機幾咁薄弱㗎啦。哇！你咁遠好難打。哇！墜機！哇！冇事，飛機嘅奧妙之處炒翻起。喂，唔係喎，有增援喎我哋。咁可以過去同佢打喎，呢個寶嚟嘅啫喎，寶又打唔到咁高嘅喎，哇！完全係俾人虐殺嘅啫喎呢架，飛低啲先，準程度高啲。哎呀，對唔住，哎呀，俾人執咗。OK 喎，飛機係好玩好多喎，真係。
唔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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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戰績彪炳，今日玩呢個飛機。咁啊，大家記得啦，咁啊記得就去我 Facebook 度貼低你嗰架飛機，大家一齊分享下。等我睇下，同埋又留低我呢架飛機可以點樣改進嘅意見俾我啊。雖然其實而家都奇奇怪怪咁啊，睇下要加啲乜嘢會好啲啊。其實我想加呢，係加睇下先。加呢一款啊，呢一款 T7呢一隻頭呢，咁就啱啱好可以尖尖地型咁啊。其實越高就當然越好啦，呢一隻就仲好啦 T9 呢隻，但係就唉，以我嘅 level 有排都解唔到啊！同埋有人話俾我聽呢，我可以用左邊呢隻呢換一隻唔知叫 UB 咁樣嘅幣呢，咁啊可以買到呢啲嘢啊直接。但係點解我唔換呢？個原因係因為我已經課金啦，咁我又唔使特登去儲錢買嘢啦。咁啊，我想留翻少少，好似個感覺係自己儲到啲星星，跟住之後嚟解鎖啲物品嗰種感覺嘅啫。其實我只係想，所以咧你就見到我就除非我特別好緊急，我想特別用啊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就都係想自己慢慢儲嚟開晒呢個技能樹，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買咩好咧？我夠喎，買呢排玩飛機，不如買唔係喎，買呢隻腳喎，係咪啊？隻腳買得未啊？隻腳喺邊啊？隻腳7喎，原來好咁冇咯。咁啊，留翻喺佢先，等我諗下。咦，原來我 T5都未得喎，睇落去翻轉頭打下 T5，解一解鎖啲星星。好啦，咁今集就係咁多先啦，因為呢架新嘅飛機正，好啊。咁啊，下集翻嚟。睇下我再起咗啲咩，下集翻嚟再玩啦，拜拜。